今日介紹呢個咧金錢蟹盒，咁舊派嘅做法咧，嗰個皮咧就係用肥豬肉嘅。我今日做呢個係新派，所以咧我哋用個雲吞皮嚟做皮。咁裏邊有芫茜梗啦、冬菇啦、蟹肉啦、欖仁啦、瘦肉啦、瑤柱水、鹽同埋糖、生粉、蛋白醬。講下餡先，咁個餡咧我先用嘅豬肉咧擺咗落去個兜嗰度。咁就落咗啲鹽啊同埋糖咧，就猜到起膠，猜到起膠個時間咧，我要落埋冬菇粒啦、芫茜梗啦，同埋欖仁啦，咁我就猜啦，咁猜到有少少膠嘅時間咧，我會落埋個生粉落去。我撈咗佢撈咗之後咧，落埋瑤柱水，最後咧就加蟹肉。咁加蟹肉嘅時間咧就唔好大力叉啦，唔係蟹肉會爛晒。我哋咁樣撈一撈佢。金錢蟹盒，首先用個雲吞皮擺一塊落去嗰個底嗰度先。咁我咧就將嗰啲蟹餡咧。就放喺度，餡咪好多蟹肉嘅，咁先靚啊！咁咧，我哋搽少少蛋白漿落去個邊嗰度。即係等佢擺塊面嘅雲吞皮嘅時間，可以黐埋一齊。咁樣咧，將條邊咧兩件嘅雲吞皮夾住啲蟹餡，攣咗之後咧，嗱咁啊成功一隻啦。咁樣咧，如此類推咁樣整咗之後咧。我哋要喺鑊嗰度煎，包好咗之後咧，就要喺鑊嗰度慢慢煎，煎到香。咁我大概煎5分鐘到咧，咁就可以食。咁首先將個鑊燒紅咗，攞油先。金錢蟹盒咧，要注意嘅地方咧，就係將個餡撈嘅時間，啲豬肉要撈到起膠，之後加蟹肉落去嘅時間就唔好撈到起膠啦，即係等個蟹肉一嚿嚿咁樣包出嚟嘅金錢蟹盒咧，食起上嚟就有蟹肉嘅鮮味，同埋口感比較好啲。